拜。好，你叫咩名啊？我 Sri Mujiati，幾多歲啊？我38歲。38歲，結咗婚未啊？結咗，而家我分開咗。好，離咗婚。好，你有冇小朋友㗎？冇啊。冇小朋友，我未有小朋友啊？我冇小朋友。你要唔要小朋友啊？要唔要生返去生 BB 啊？唔要啦。哦。好啊，姐姐，咁你而家喺香港做嘢係咪啊？係啊，喺邊度做嘢啊？第二間我做嘢係做工2年，照顧小朋友3個，2個貓。兩個貓係嘛？冇小朋友。貓係咪貓啊？佢剪兩隻。一個一樣，兩個一樣咁樣，點樣啊，小姐？哦 ，twins 係咪啊 ？twins 啊？啊貓仔唔係貓哦。好，等我睇下先啊。彩虹啊，你第一個係彩虹。好，幾多年啊？呢個幾多年做嘢啊？彩虹。2年。2年，喺幾時過嚟㗎？2015年啊。係啊。好啊。係男仔定女仔啊？嗰個 twins 孖仔。全部靚仔。哦，靚仔，好。3個靚仔。3個靚仔，咁屋企有冇婆婆公公啊？有，太太、先生、婆婆、公公，嗰個2個細路太太嗰個，大家夫同細家夫3個，嗰個咩啊？小朋友嘛，同我10個人咯，10個人。10個人啊，屋企有，同埋你。係啊。你一個姐姐啊？係啊，一個姐姐我啦。哦喲，你做咗2年，哦 ，OK。係啊。OK，跟住之後咧，第二個老闆喺邊度做啊？第2個咧，我喺國慶照顧婆婆1個，我同婆婆。幾多歲啊，婆婆？婆婆死咗。婆婆死咗，幾多歲啊？你照顧婆婆嗰陣時，記唔記得啊？婆婆99。哇，99歲啦！呢個叫叻教嗰個小姐。聽唔到。婆婆一個叻教咁樣啊，係啊。哦，咁你要幫手推輪椅係咪？幫手沖涼係咪啊？佢自己沖涼，佢唔要俾我沖涼。我要行咁樣，佢嗰個我俾嗰個刀腳咁樣，佢識幫佢行。換片咩啊？係啊。換片都要幫手換片係咪啊？佢唔要換片。好犀利喎！跟住婆婆走咗啦，死咗啦。係啊。要唔要同婆婆去睇醫生啊？有，同婆婆。你同婆婆睇醫生。嗰個小姐，嗰個佢仔全部返工嘛，唔得，我要喺醫院嗰個俾嗰個咩啊？寫嗰個綠色咁樣嘅醫院咁樣啊，小姐。陣間佢幾多丁過嚟咁樣我真係清咗咁樣。同婆婆2個人，我要喺醫院，我捉嗰個龍院行街係我要行公園行咁樣，婆婆唔要嗰個啊，自己行咁樣，慢慢行。好，知道。咁喺九龍塘咧，九龍塘嗰個做咗幾多年啊？差唔多4年。嗰個太太返英國。我喺嗰度咧，同先生2個人洗車咁樣。洗車做家務煮飯係咪啊？太太唔要飯，太太日日咧食番薯同烚蛋咁樣。太太翻嚟打麻雀嘛，佢朋友過嚟咧，我煮飯咁樣。太太同我同先生買餸。咁樣，我先生咧嗰個有葡萄，嗰個有人買葡萄咁樣，先生咧好多咁樣，佢每日係屋企，
對日內向係應該係咩啊？係China 咁樣咯，日係 OK 咯，定去旅行。一要好，咁而家呢個係住喺粉嶺係咪啊？係啊，喺芳嶺東國圍。5歲、13歲、91歲，仲有2間屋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好啊，你幾多人啊？呢間屋企12個人。 12個人，但係唔同嘅。之前 interview 淨係照顧婆婆，但係而家要照顧小朋友係咪啊？係啊，一個小朋友30歲嗰啲咧唔得，唔識講13歲啊？係咪13歲啊？13唔係30。係啊，30歲。30？一13係啊，yes 啊。點解啊？做咩事啊？兩個5歲。2個5歲啊？孖仔啊？係啊，一樣仔。哦，咁嗰個13歲嗰個係咩事啊？唔識講嘢㗎？唔識做嘢。Maksudnya, Mbak, nek autis bahasa Kantonisnya apa? 嗰個咩唔識講咁樣係啊，一樣好啊，姐姐，咁你就因為同以前 interview 係照顧乜嘢啊？叫你叫我咧係 interview 咁樣咧，照顧婆婆，有一個婆婆同太太講，嗱，我分享呢先嘛，分享呢個過嚟喺太太嗰度，哇，好多人咁樣。你驚唔驚狗㗎，姐姐？你驚唔驚狗啊？我驚狗啊！唔驚，可以照顧係咪啊？我驚狗啊！你驚狗係嘛？好，冇問題。你識煮咩餸啊，姐姐？你話俾我知識煮乜嘢餸？係啊，日咧我煮蒸舊時嗰個家嘢煲湯，同嗰個咩蒸嗰個炒菜啦，咁樣嗰個我老闆買咩啊咧，我煮咁樣咯，佢聽佢。你識唔識去買餸㗎？我咪識買自己買餸食。你識自己買餸，好啊，好，唔該晒姐姐，thank you。OK 啊，thank you，拜拜。